傅，冇呼吸。師傅明知鄺世海唔係意外死而係他殺，點解佢唔同警方講呢？我好驚阿蒙係下一個受害者。Suspect 係老師嘅口頭禪 ，too late 咁解。一直以嚟你想維護嘅人係傅老師。但係我有個疑問，蘇巧如同何振富佢哋對於鄭氏寶藏嗰啲尋寶師係一無所知噶嘛？咁點解會知道喺鯉魚門呢？除非佢哋係同黨，所以佢哋認得隻戒指，估到係賣贓物嗰陣時跌嘅，知道係鄭比俾人圍捕嘅鯉魚門，所以佢哋參加呢個尋寶比賽就係想知道贓物嘅位置。唔怪之得大大喺尋寶遊戲一開頭就專登話俾人哋聽，隻戒指放喺原位。唔通大大係想用呢2000萬嘅贓物嚟引班同黨出現？有可能㗎。嗱，你諗下，徐珊珊喺7年前揾到隻戒指，佢都未嚟得切通知人，就俾蛇咬死咗，有冇咁啱啊？你嘅意思係話佢嘅死好有可能係人為，咁關唔關啲贓物事？都有可能。哎喲，喺度做咩啊？得潘，師傅佢唔肯見我，又唔肯用我請嘅律師。算啦，佢係咁㗎，唔使理佢。唔係啊，我覺得我錯啊！如果唔係我同佢講話徐珊珊俾蛇咬係有古怪，佢就唔會覺得傅教授嘅失蹤可能係人為，佢就唔會搞到而家咁樣。可能都唔關傅子博事咧。你要相信傅子博知道自己做緊咩。但係點解佢唔否認咧？唔使咁擔心，我有同易 Sir 講過㗎，佢話警方一直都未夠料落 charge 嘅。真嘅？48小時之內冇證據，佢哋都要放人㗎。咁我諗而家都差唔多啦，同埋我揾佢都有嘢傾。師傅佢肯見你啊？一次咯。師傅，誒，走得啦？佢而家可以走噶啦。哦，唔該晒。揾我，行得噶啦。咁我再揾你。佢已回家，請放心。喂，仲有咩想同你女神講啊？你叫早啲瞓啦。佢叫你，唔係佢叫，係你叫，你叫啊！識我過橋。唔係點啫，都唔知點同佢講。沖個涼先啊，最後仲未傾。沖涼，咁咪叫我嚟。喂死！喂，我唔記得咗攞個月啊！你幫我喺露台度個個都有咧，摘幾塊葉入嚟啊！嚇？哦。喂。喂，阿玉覆咗你未啊？未啊！你擔心嘅，你直接同佢講咯。唔得㗎，照直講咧，我驚佢隨時啊，走去為我還咗清白咧，話俾差佬聽係我老豆可能殺咗人㗎。你知係包個表為我㗎啦。咁你又覺得我冇所謂嘅？你理性個爆燈㗎嘛，絕對唔會感情用事。咁講法，蘇巧如同埋何振富就係珠寶劫匪，徐珊珊嘅死同鄭氏寶藏係無關，但係反而同嗰2000萬贓物有關。咁即係話，老師嘅失蹤好可能同呢件事有關。
喂，叫我上嚟傾，你喺度做咩啊？你眼望我眼會有答案咩？上網抄嘅料仲好過啦。何振富有上開野戰討論區嘅喎。係喎。喂，你抄何振富嗰啲浮屍相我睇下。你放大佢嘅軍靴嚟睇下。佢綁鞋帶嘅方法同死之前唔同嘅。呢度有條片啦，話佢教人綁鞋帶嘅喎。而家就等我示範咩叫美國陸軍式嘅綁鞋帶方法。嚟翻前面呢邊，扣住佢，好，收翻嚟呢度。搞掂。佢死嘅時候，嗰對鞋帶嘅綁法同佢教人綁係唔一樣嘅喎。我明啦，明咩啊？但係又唔係太明。我哋所有人都同一個 QR code，點解睇到嘅嘢唔同咧？高科技唔係我哋強項，問人啦。首先等我講解下 QR code 嘅原理先。QR code 其實係一個網址嘅快速連結，解咗碼之後就對應一個網址。咁同一個 QR code 可唔可以指去第二個網址啊？不如咁講啊 ，QR code 本身係由一個網址 generate 出嚟嘅，所以對應嘅網址係唔會改變。但同一個網址可以放唔同嘅嘢嘅。Bingo！不過高科技嘅就係咁，每一個動作都會有痕跡留低。咁網址入邊放嘅嘢有冇喐過？查翻伺服器嘅記錄，淨係 set 咗有效時間俾你哋睇到個提示頁，而提示內容由頭到尾都冇修改過。伺服器冇得呃嘅咩？咁黑客做唔到？咁 Matrix 一定做到㗎，都係嗰句啦。未揾到真相之前，乜嘢都有可能。懶醒，我係想講網絡技術嘅嘢，我哋識條曲咩？條曲？哦。唔精神同學，你可唔可以俾啲精神呢？陣間要上堂㗎。海盜寶藏份教材你仲搞唔掂嘅話，我真係為你試問㗎。你明姐啊，你唔好怪我啦，你怪個 software 啦，唔夠腦又喐下佢個移位。你唔係話好簡單嘅咩？你明知唔夠時間，你又係等到最後呢1分鐘先做。其實你係咪姓賴㗎？哇！喺條走廊就聽到你哋嘈嘈閉，咩事啊？愛之深責之切啊嘛！你哋睇下唔精神啦，要佢做少少嘢就係咁簡單貼地圖嘅嘢，搞到歪嚟歪斜。係喎，博，你做報館喎，你識唔識排版啊？不如你打救下我啊！講嘅話咪人手代替電腦咯。即係點啊？即係 print 個地圖出嚟，對啱位之後咧，再 scan 翻成幅嘢，再貼翻落篇文度啊！原來高科技都不如土快，佩服。做啦！兇手做咁多嘢都係想模糊個視線，但係我已經睇清楚佢個原點。Dr. Poon，呢度兇案現場，點解我哋要嚟呢度嘅？因為要完成傅老師嘅論文。蘇巧如同埋何振富就係為咗寶藏喺度打鬥而死，所以呢一度就係藏寶嘅地方。不過仲未有人發現到。鬼條命咩？我着野戰衫，唔代表我就係何振富。我喺呢度上水，唔代表我一定喺呢度落水。咁奕 Sir，你喺邊度游過嚟㗎？跟我嚟啊！係。你要跟蹤變態狂，點解你會喺度㗎？奕 Sir，你話個保護我安全㗎喎。你冷靜啲先，我叫你嚟就係想將成件事解釋俾你知。我對你咩都冇做過啊，點解你要對付我啫？奕 Sir 查到其實你真係中過六合彩頭獎，如果你早講俾我哋聽，你未必會有事。咁我中個六合彩咁又點啊？唔通你話我俾人包咯喎？哦，你咪想學個開膛手傑克咁樣啊？你專殺妓女啊你？喂，你係咪腦洞大開啊？咁你解釋啊？唉，講到我一口泡。阿拉姑你講啦。唉，做幾樣嚟。
嗱，我請大家嚟到呢度，係因為呢間民宿係何振富被殺嘅地點。佢喺呢度死嘅？但係蘇巧如報警話何振富喺石礦場殺佢嘅喎。係咯，跟住蘇巧如反抗，佢哋兩個應該互相殘殺，一齊死喺石礦場至啱㗎。其實個原理就好似大家見到易 Sir 着住野戰衫，以為係何振富一樣。兇手係利用錯覺。何振富跟住提示嚟到呢間民宿，兇手就係喺呢度迷暈咗何振富，跟住就除晒佢身上邊全套野戰裝備，再着住成套野戰裝備扮成何振富去到石礦場。佢又專登俾機會蘇巧如報警，有人要追殺我。等蘇巧如親口指證何振富要殺佢之後，就用石頭搏死蘇巧如。當兇手殺死蘇巧如再翻嚟呢間屋嘅時候，佢幫何振富着翻晒野戰衫，再用刀殺死佢。不過幫何振富着翻對軍靴嘅時候，先發現綁唔翻何振富綁鞋帶嘅方法。兇手安排何振富住喺呢間屋，係因為出邊就係海，連運屍都慳翻，就咁殺死之後，直接將條屍掉落海。而我都證實咗，頭先我喺出邊落水，跟住水流游，果然可以游到去石礦場。兇手本來就巧妙咁樣製造咗蘇巧如同何振富自相殘殺嘅假象，但係佢百密一疏，浮屍嘅鞋帶足以證實佢轉裝嘅詭計。咁何振富係點樣入到呢間屋㗎？係咯，我哋全部人嘟嘅 QR code 都一樣㗎。佢哋兩個嘟到嘅提示同我哋嘅係唔同。雖然蘇巧如同何振富部手機相信已經被兇手燒毀咗，但係流動網絡供應商嗰邊仲有記錄喺度。佢哋喺天后廟嘟嘅 QR code 提示係男嘅嚟呢一間民宿，女嘅去另外一間，但係呢兩間都唔係你哋去嗰間。但係大家共訂咗3間民宿，蘇巧如嗰間就有去石礦場嘅提示卡，而何振富就喺呢間屋被殺兼且棄屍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，所有嘢都係大大安排，成個尋寶遊戲都係一個局啊？至於呢個問題，我哋去另外一度先講。呢一間咪就係我哋之前尋寶嚟過嘅民宿咯。呢度同頭先嗰間屋分別喺2條街，會唔會係大大刻意將阿富同尋寶團嘅人分開，方便佢落手啊？唉，我去廁所洗下手先。啊，易 Sir 冇跟埋你喎，去咗邊啊？做乜嘢啊？原來兩間屋咁近㗎。當日兇手就係由呢度爬去對面間屋，然之後迷暈何振富。咁究竟邊個真係兇手啫？喺答呢個問題之前，我想補充一點。除咗蘇巧如同何振富喺天后廟嘟到嘅提示同我哋唔同之外，鄺世海喺沙灘嘟到嘅同我哋都唔同。並唔係完全唔同，係比你哋多個提示。我同流動網絡供應商確定到，鄺世海喺沙灘嘟嘅 QR code 同時彈出咗2個提示網頁：祖先大事可重修，同埋寶藏在你沒去過的地方。咁即係話佢係快過我哋知道寶藏地點係同鯉魚疊石8尺高有關，所以去咗魔鬼山。係兇手想佢離開大隊，但係佢去邊都冇所謂，因為兇手會吊住佢尾。但係中間出現咗個小事故，係因為我一直跟住鄺世海，所以佢幫暈咗我。所以你後腦個傷口就係咁樣得嚟㗎？係，我醒翻嘅時候，鄺世海竟然死咗。咁點解你唔一早講啊？係因為我醒翻嘅時候，我發現有人用一種好特別嘅山草藥幫我處理傷口。係咪車前草執液啊？副教授以前咧都教過我哋尋寶團用呢個方法㗎。你就因為呢個原因所以咋？咩話？你就因為咁樣所以要殺我？我之所以參加呢個尋寶團，係因為我懷疑你同埋鄺世海之所以發達，係因為你哋殺咗徐珊珊，甚至殺埋我老豆，之後瓜分咗個寶藏。所以依家你就要嚟殺我同埋海報仇啊？唔係我殺你，係我懷疑我老豆要殺你兩個去報仇。你話副教授要殺我？所以師傅你做咁多嘢，就係為咗保護佢。點會咁㗎？副教授點解要殺我啊？我咁尊重佢，我同佢無仇無怨，佢失咗蹤啊，我都好擔心㗎。停一停，你哋唔好學父子博咁樣，一見到個急救方法就自發功，主動聯絡大大，令到個兇手有位入。
父子膊就係咁樣俾個兇手知道佢懷疑緊傅老師嘅。我記得 suspect 就係傅教授嘅口頭禪。我架車之前咪就係俾人噴咗 suspect 咯。你之所以遇襲，唔係因為兇手想殺你，兇手整暈你之後，即刻打電話去報案叫救人，因為佢嘅目的係想順住我嘅思維，將罪名推落我老豆度，推落一個下落不明甚至死咗嘅人身上。咁即係會唔會係傅教授做嘅啫？唔係佢，因為我知道兇手係邊個。我曾經以為兇手係利用網絡技術，令到3個目標喺嘟同一個 QR code 嘅時候出現唔同嘅提示。但係後來我發現，有時人手比電腦更加方便。喺嘟咗 QR code啊！師傅，我走先啦。寶藏在當日可以調換到 QR code 嘅，就只有一個人，就係你，吳精神。喺燈塔，係你主動提出同我哋分開玩。喂，我有個提議啊，下等齊人不如分開揾啦。好啦，咁你行先啦。我行先啦。為嘅就係撇甩我哋去殺死阿海。阿海喺沙灘見到個 QR code，係因為你啊？呢個角度好有女神 feel，個陽光打落嚟咧，10足10度好黃金咁樣。等我幫你影張相先。點會係你啊？吳精神，你只不過係一個普通 Year 1學生，你平時甩甩漏漏，有乜可能係你殺人啊？我作為你教授，我都睇唔出你有咩問題。精神，你話俾我聽，到底點解你要咁做？精神，你叫我流血不止，唔忍心幫我止血，鄺世開就喺我身邊。如果你要教我嘅，我會係比我老豆更加好嘅人選。但你冇揀我。雖然我哋識嘅日子唔係好長，但係我哋係好朋友、好同學、好拍檔。你講出嚟，等大家幫下你啊！講出嚟啦！其實我做所有嘢都係因為一個對我好重要嘅人。珊姐姐大我7歲，我一出世佢就開始照顧我。爸爸媽媽返工好忙，所以我由細到大都係由珊姐姐同埋佢媽媽湊大嘅。阿珊，件衫靚唔靚啊？佢教我嘅所有嘢，我一直都有記住，甚至可以話佢塑造咗我嘅審美觀。一次，一你個頭，我唔要啊！珊姐姐話男仔唔可以太散，捉咗我去行山。好痛啊！呢個生草藥止血法咧，係之前帶我哋去尋寶團個傅博士教嘅，好有效噶。點啊？好痛啊？難問大丈夫流血不流淚。收唔收我 send 俾你張相啊？收到啦，咩嚟㗎？戒指咯，上面刻咗個鄭字，可能咧我真係發現咗鄭連昌寶藏啊！喂，你喺度嚇死人咩？我哋都唔得啊！乜你真係屙咁核突㗎？我之前帶過你去張寶仔洞啦。鄭連昌係張寶仔個老細個阿爸，個寶藏仲威過張寶仔啦！你發達啦！亂噏，文物咁珍貴，梗係俾政府放博物館啦！珊珊姐姐，咩事啊？你哋知唔知我喺電話度，我聽住珊姐姐出事，但我乜都做唔到啊！最後個警察同我講，佢只係俾蛇咬，自己碌咗落山死咗啊！我同啲警察講，話有人對付珊姐姐，匿喺草叢嗰人都應該見到㗎。但我嗰陣時我得12歲，有邊個信我啊？直至1年前，我無意中發現珊姐姐 send 俾我嘅一張相，原來記錄咗 GPS 嘅位置。於是，我決定試下揾嗰隻戒指。嗰陣我先知，珊姐姐惹嚟嘅禍，可能同珠寶失竊案有關。我開始籌備幫珊姐姐報仇。我假設，只有當年參加過呢件事嘅人，先識呢個答案係李元。珊姐姐，呢隻戒指係你嘅索命符，
我依家就要用呢隻戒指幫你報仇。我仲要揾出當年邊個匿喺草叢對珊姐姐袖手旁觀，事後對兇手隻字不提嘅人。鄺世海嘅反應話知，佢就係嗰個見死不救嘅人。我要佢承受翻7年前珊姐姐承受嘅痛苦。當我跟蹤阿海嗰陣，父子搏緊埋嚟，我唯有將佢搏暈。你黐線㗎！7年前徐珊珊遇害嗰陣，點解你見死不救啊？我唔識講啦！你唔好同我喺度扮嘢啊！你咁緊張揾隻戒指，因為你知道後面有贓物。因為7年前徐珊珊遇害嗰陣，你都喺隔離㗎。嗰班劫匪嚟㗎，佢哋為咗尋寶，連珊珊都殺得，用嗰啲衫係我啊！乜你真係屙咁核突㗎？我之前帶過你去張寶仔洞㗎啦。隻戒指邊啊？死啦！你都未問到隻戒指喺邊，就咁打暈咗佢。而家佢唔見咗，成班人一陣間揾到你，我哋點算啊？我哋要走得甩用乜嘢啊？但係佢一醒咗，佢就會話俾其他人知隻戒指邊啲贓物就會俾佢哋發現㗎啦。咁而家點啊？喂，想點啊？我要佢收聲。你話你一個人好驚，但係最後你連指證2個人嘅勇氣都冇啊！鄺世海，你死啊！我用珊姐姐教我嘅方法幫你止血，但係冇諗過令你誤會副教授係兇手。我哋之前經歷過咁多單案，揾過咁多個兇手，你應該知道，為咗報仇而殺人好傻噶。點解你仲要咁做啊？你哋係唔會明白我冇咗珊姐姐嗰種感覺㗎。我喺識你哋之前，已經無時無刻想同佢報仇啊！如果當日唔係 Emily 見到我上個尋寶網站嘅話，就唔會有人知道我係兇手。當我知道你哋都參加嘅時候，我已經大概估到呢個結局。但係幫珊姐姐報仇係我一路以嚟嘅目標，我唔理咩結果我都唔會放棄啊！奕Sir，我跟你返差館。點啊？唉，提起精神啦。sorry。你自己特登提起唔精神嘅咋？唉，少咗一個人，份論文都好似做唔落去咁。定向尋寶 app 嘅通知，未得閒 delete。大之前 delete 個 account 突然間活躍翻喎，仲有個新嘅藏寶地點。唔精神嘅衰仔又搞乜鬼啊？你收埋啲嘢喺邊啊？喺呢間房度。喂，抄下啦。揾到啦，係 USB 啊！喂，開嚟睇下。你睇下，我今次真係俾心機學點樣執格式㗎。之前咧，成日都俾你鬧，後生仔喎，執個格式都唔識執。好彩上次有阿博你呢個衰仔幫我頂住。不過如果今次再執唔好嘅話咧，可能以後都冇機會。
其實我入民族系，本來只係珊姐姐讀過學系，我冇諗過會識到你哋3個。我好好彩啊，入咗呢個 team，令到我短短嘅大學生活裏邊，唔係淨係得仇恨。喺你哋3個面前，可以好平凡、好簡單咁做一個大學生。好多謝你哋俾咗一個咁開心嘅回憶我。我會將呢啲回憶咧講廣東話咧，好肉麻嘅。你嘛唔傻嘅？咗咋？你哋唔明嘅話，自己上網查啦。我今晚要通宵砌埋佢啦。拜拜。呢句韓文我知點解，意思係在我心入面收藏。我梗係知得佢唔肯用廣東話講啦。衰仔包，黐線嘅鬼死咁肉麻。佢真係通宵睇完晒啲嘢啊！不過鄭連昌寶藏嘅資料已經都冇用啦。原來所有嘢都係關於珠寶展嘅贓物事。大老豆嗰塊清朝浸過鹹水嘅紅布，究竟邊度得嚟嘅咧？原來鯉魚門喺呢度。你冇嘢係嘛？發生咗咁多事，你而家先知鯉魚門喺邊啊？唔係啊，鯉魚門係海峽嚟㗎。你睇下，九龍嘅油塘同港島筲箕灣都算係鯉魚門。你意思係鄭連昌嘅寶藏應該喺港島區？唔係，我發覺鯉魚門係海水出公海嘅地方。三叉水溝係咪即係講緊海水分叉？嗰啲海水喺東龍島度分叉嘅喎。傳說鯉躍龍門，黃河鯉魚躍過龍門就會變化成龍。龍？唔通東龍島就係藏寶嘅地方？我老豆塊紅旗就喺嗰度揾到嘅。我諗我哋要去一趟。鄭連昌立碑要子孫管業天后廟，喺間廟望向東龍島，咁啱就係對住東龍石刻，而石刻轉換成古代單位，約莫8尺。鯉魚躍龍門就化身為疊石8尺高嘅東龍石刻。哇！咁啲寶藏會唔會喺石刻下邊？唔會啩？如果係咁啊，嗰個黃山市金紙同埋祖先大事可重修係廢嘅。我諗最後一句先係重點，祖先大事可重修。祖先大事會唔會係講緊反清復明啊？哇！講到反清復明咁大劑，咁啲寶藏都幾係嘢嘅喎。啲寶藏唔係一早運咗去台灣嘅咩？鄭連昌在生嗰陣，台灣一早就降咗清。我諗鄭連昌當時就應該係遠眺彼岸，遙望國姓爺，雄姿英發啦。喂，原來台灣真係喺東龍島嘅東面喎。由東龍島望過去就係鄭成功喺台灣所建立嘅安平。咁究竟嗰個黃沙市金紙係咩意思啊？鄭連昌喺海邊懷古，寶藏在佢腳下。咁我估計個寶藏地點應該就喺東龍島嘅東北邊沙灘。我哋呢邊，你哋嗰邊啊？東龍島東北面主要有燈塔、炮台營地、炮台古蹟幾個地方。我哋夏發符老師尋寶團，每人負責唔同路線，用搭冚嘅方式做路面調查，鎖定望到台灣方向嘅地點，推斷可能藏寶嘅地方。唉，仲話祖先大事可重修，嚇咁耐啊！未揾到寶藏之前啊，我入廠大修啊！成個東北面都可以望到安平呢個地方，我哋人手太少啦。咪係咯，4條友學人尋寶喎，開台就差唔多。你做正經嘢㗎，開台。你哋唔好咁啦，我哋依家講緊反清復明啊，辛亥革命都要失敗10次先成功啦。你咪諗住嚟10次係嘛？我哋嚟踩線啊！如果要挖寶藏，會揾古蹟辦啦。你哋係尋寶㗎？對上嗰次有人嚟尋寶啊，都好耐啦，2011年撞船嗰年啊嘛，有大叔嚟過嘅。
啊，哥仔啊，嗰個大叔係咪呢個？咪係呢個大叔咯。你見過佢啊？喺幾時見過啊？你咩人嚟㗎？我哋一路都揾緊佢，佢任何消息對於我哋嚟講都好重要嘅。唔該你啊！唔該你啊！咁啊！好啦好啦，嗰個大叔咧喺東龍島度咧就打等咗2個禮拜㗎啦。佢夜晚咧就喺營地嗰度紮營瞓嘅，但係2餐咧就喺個地士多度搭食。中秋都過咗，可唔可以用到紙條？食唔食糖水啊？廚房咧仲有啲賣剩咗個湯圓㗎。好啊，我一陣間出去營地啊，整翻熱之後咧拎過俾你啊。唔該晒。啲湯圓啊，大叔啊，大叔，大叔，喺咪度啊？大叔，大叔啊！咪見湖塘水原封不動咯，個大叔啊，粒聲都唔出嚟，走鬼咗，冇再翻過嚟。你肯定冇記錯，肯定係中秋節之後。肯定啊，嗰陣中秋節都旺噶嘛，1個星期4日都有船嘅。咁嗰個叔留低啲嘢，而家擺咗喺邊啊？咪放喺入邊咯。傅老師留低呢啲嘢，可能會有線索。點解會係中秋節嘅？我記得9月初嘅時候，我老豆留低好信，話佢會去新娘潭，之後就不知所蹤。中秋節通常都係9月中，2011年嘅中秋節係9月12啊。咁即係我老豆最後露面嘅地方係東龍島至啱啊！諗起一樣嘢，我見你幫我咁多，我應該老實話俾你知。之前咧，我係識得傅教授嘅，我託佢幫我揾一樣嘢，呢樣嘢對我嚟講係寶物，係一樣比我成副身家更加珍貴嘅。唔通係佢嘅嘢揾我老豆幫佢尋寶？呢度你見到對眼點解咁樣？唔先啊！咩寶藏？我從未聽講過。我問你，我老豆叫你揾乜嘢啊？我講咗啦，呢啲係私事啊嘛。除咗寶藏，有啲乜嘢比你副身家更加珍貴㗎？傅志博，唔好咁冇禮貌啦。總之係一句講晒，我唔會貪呢啲不義之財嘅。爺爺啊，阿博都係緊張佢阿爸先會咁嘅啫，佢擔心親人嘅心情，你都好理解㗎。易老先生，傅老師佢失蹤咗超過7年啦，任何線索對於我哋嚟講都好緊要㗎。如果你可以講得嘅話，麻煩話俾我哋知啊。如果你覺得我冇禮貌嘅，我衷心同你講聲 sorry。但你一日唔講清楚，老實講，作為仔嘅我好難唔去懷疑你咯。爺爺啊，講啦。我係想揾翻我失蹤咗嘅孫。你嘅孫係奕純，咪大個洞喺度咯？你仲係大頭住家㗎？算啦。不知者不罪。我爺爺得一個親孫，不過嗰個唔係我係過繼。咁我老豆佢幫唔幫到你啊？冇人幫到我。咁你個親孫係點樣失蹤㗎？係我自作孽，係我嘅報應。80年代初，我報完個風水觸發局，果然身家翻倍。點知我仔冠炎同我新抱啊執翻條命，但我仔就咁英年早逝，都係怪我報個觸發局，真係應驗咗選接男丁嘅惡果。上天俾翻個希望我，原來我仔有咗遺腹子。喺1984年中，我新抱喺外國生咗個粒孫落嚟，我仲改咗個名叫做葉錦炎。
到我孫1歲大，我新抱就抱咗佢翻香港。我記得嗰日係1985年嘅端午節，我夜晚仲喺酒樓擺咗餐周歲宴。我買咗隻肉鴨俾我新抱，咁啱佢又唔啱帶，我就同佢出去換。點知一翻到嚟，狐仙啊！係上天懲罰我。首先係我仔冠業出事，跟住就係我孫，係我錯，係我錯。哎呀，爺爺你冇咁講啦。阿爸，雖然大哥同 BB 已經唔喺度，但係你仲有我同阿銘賢啦。雖然我唔係男丁啫，但係我都係姓易㗎。我哋3個人一條心，一定可以撐得住易家嘅嚇。係啊，我哋永遠都喺你身邊嘅爺爺。棵老榕樹啊，就係阿爸嘅風水陣一部分。佢覺得大哥嘅慘死，個孫俾狐仙吸乾，都係佢擺觸發局所造成嘅。咧，之前我咁想斬咗棵樹咧，就係想幫佢劈除迷信。你又唔迷信啦，但係當時抱住 BB 嗰個係你，你第一聲係點解釋 BB 嘅消失咧？隻手啱唔啱大？我哋而家換。跟住 BB 由我同桃姐睇住，我餵完 BB 食奶就抱起佢掃風，點知？即係話冇就冇 ，BB 衫就有奶香味，我隻手仲有 BB 嘅餘溫。咁現場仲有冇啲咩古怪嘢啊？冇嘢奇怪得過 BB 唔見咗㗎。我雖然唔迷信，但係 BB 衫有啲狐狸毛，除咗狐仙作怪，咁有咩解釋啦？吓？唉，30幾年啦，我爺爺仲係因為呢件事屈住。唔見咗屋企人嘅心情，我都好明白嘅。我過嘅都係易家，責任就要孭呢頭家。但我淨係想我爺爺唔好再記住狐仙呢件事，之後咁都做唔到。原來易銘賢始終都係易銘賢，永遠代替唔到易錦賢。唉，老友，狐仙呢單嘢唔單止係你爺爺心結，睇嚟仲係你嘅心結。你成日都話未揾到真相之前，乜嘢都有可能，就係講緊狐仙吸煙事件啊。都係㗎，所以我做警察學下人點查案咯，學下神秘學，研究下狐仙堅定流咯。但我點都學唔到你嘅推理能力。多得潘啊！而家咧，你係我一線曙光，你都係幫下我呢個失敗嘅過繼孫，解開我爺爺咁多年嚟嘅心結。喂，人哋咁有誠意，幫下人啦。但係咁重要嘅事，我唔敢隨便應承啊。不如你俾時間我考慮下。我明白嘅，我希望你可以幫到我。你做咩唔幫易 Sir 啊？我兼顧唔到咁多嘢啊嘛。你家好忙咩？易 Sir 一家人好慘㗎，話晒都係 friend 啦。我知你好心，但係呢件事對易家好重要㗎，我唔敢隨便應承人啊。如果應承咗，就要全心全意去做。咁我仲要揾師傅㗎。原來為咗揾我老豆，所以唔幫佢。咁親疏有別啊嘛。咁都啱嘅，我老豆係啲恩師嚟㗎嘛，咁我揾自己師傅好正常啫。係咯。好威喎，有車坐喎。咁啱有位咋？啱啦，有位就要上噶啦，唔好蝕啊！你傻㗎？人哋有大嚿肉㗎啦。大嚿肉啫嘛，你咪砌低嚿肉咯。咩啊？你話晒都係教授級人馬嚟噶嘛？你都識話啦，我係教授啊嘛。喺佢心目中，我都只係教授，其他乜都唔係啦。行啦！香港國際民族學系傅通明教授失蹤超過7年，一直被認為他於新娘潭進行考察時失蹤。喂，
民族學個族唔係呢個族喎，你自己讀咩系都唔知嘅咩？我話我手快打錯啫。呢個族同嗰個族有咩分別啊？福祿同 ethnology 根本係兩回事 ，OK？ 我有我問啦，冇叫你答。你中意教書就翻學校啦。最近有突破性發展，逗號。原來父最後露面時間為2011年中秋節前後，逗號。在東龍島露營後，不知去向，句號。你嗰個年份為乜係全形碼？應該係半形碼至啱啊嘛。我報官有校對嘅，唔使你咁多事啦。咁到時你論文交過嚟，啲格式唔啱，我照扣分咯。嘿，一你係記者，我係記者啊！咁叻你自己打。驚你啊！任何人如有附通明嘅消息，或曾經在東龍島見過他，請與失蹤人口調查組聯絡。唔好意思喎，我哋報館咧失蹤嘅蹤字咧係用捉蟲嘅。咁你而家係咪要？哇！喂，唔好玩啦！堂哥截稿出唔切街噶啦，仲忙喎，打啦！郊外義務搜殺隊將會在本週六去東龍島進行搜殺。仲有，歡迎任何人士參加搜殺行動。句號。喂，睇緊咩啊？冇啊！發現咗我阿爸咧，最尾喺東龍島出現過啊！真係㗎？係啊，我哋諗住再搜殺過，所以而家咧就寫新聞稿，諗住招募一啲義工幫手。咁我一齊幫手啊，好唔好啊？好，歡迎啊！不去知過去、今天、以後怎走更遠。所有的昨日埋藏了意義，不記得哪裏起點，明日便沒紀念。我是我，隨年隨月那片段，如當天的他不出現，如命運並未及時轉。這日誰來提示我，來渡過險惡與考驗？誰親手改寫這一段？誰活着就像平行線，誰也難扭轉。